唉，難得攞咗隻錶出嚟，都嚟玩下度尺啦。呢個如果冇記錯，應該40。哎 shit！fucking hell！唉，鬼煩呢個嘢。移翻佢先。你老味係激到橡筋，唉，真係鬼煩。佢應該係40mm，有冇記錯？係嘛？咦，唔係喎，39嚟咯。我成日記錯係40嘅，38.8即係39啫，原來有趣。不過如果你到呢度就可能40咯，係嘛？係咯，你到呢度就40。OK， 厚度好似成11點幾，我記得。唔係喎，12.39、12.37即係12.4喎，原來成，係嘛？12.3 OK，甩圖甩咧，甩圖甩哇，弧形喎，原來呢個49.6，哇，有趣有趣。49.67，甩圖甩，差唔多50。個 Big Crown 其實係咪好大嘅咧？哇，7.38、7.48，差唔多7.5咁滯，係嘛？7.39、7.4。仲有呢個咧？呢個係幾多咧？20，好 standard 啦。喐兩喐又行返，真係 good 啦。good。